呢個得噃 OK 啦。Hello，喂，你好。Hello。你已經仲記唔記得我哋係幾時開始做成十詞星海？十詞星海啊，好似係2021年嘅1月1號。但係點解我哋要搞呢個嘢嘅？係啊，所以我拍咗一個好癲嘅 project，就係咧30日創挑，每日都要寫一篇。係冇錯。咁仲記唔記得我哋有啲咩成員咧？我記得有香港組同台灣組嘅。第一期咧，除咗我哋4個之外咧，仲有放學啦、麻辣夫啦，同埋季節嘅。台灣組咧？台灣組就有因果啦、花火咧、當布詩人啦、無鼠之之啦，仲有拉拉，仲有晴天天晴。唔好唔記得幫我哋畫封面嗰個好重要嘅實文字戰士。係冇錯。不過我哋之後仲有成員加入嘅喎。係啊，仲有13王啦，葉冰，冇錯。不如咧，你哋都介紹一下你哋自己先啦。我係美瑩，我係劉以先啦，我係古少兒，我係藍玲。咁不如咧，你哋都講下十詞星海係咩意思啊？呢4個字。其實十詞星海咧可以分為2個詞嘅，首先係十星同埋詞海啦。十星咧，其實因為我哋本身有10字嘅作者啦，咁我哋攞個10字嚟先。咁嚟嘅另外詞海亦都係文字海嘅意思啦，代表住創作啦。咁十詞星海嘅意思咧，其實就係寓意我哋呢14個作者好似喺詞海上面嘅星星咁璀璨閃耀嘅。咁可唔可以解説一下咧？星海小劇場換轉文字漫花同呢個名係點由嚟嘅咧？其實都好 match 翻我哋自己本身十詞星海嘅玩法啦。因為我哋一開始咧就係每個作者輪流出題，所以我哋本書亦都係所有作者一齊拋啲 ideas 出嚟去做 brainstorm 嘅。我記得星海小劇場好似未提出過，係冇錯。因為我哋覺得我哋會味好重啦，咁好似喺度揾緊張文，咁就覺得不如用個劇場去代表啦。咁文字漫花其實就係提出嘅，因為我覺得我哋就好似文字版嘅漫花同學，even 每個即係得一個 pattern，得一個題目，我哋每個人都可以展現咗唔同嘅角度。只要你將個漫花扭一扭，就會見到另外一個作者展現出完全唔同嘅樣貌啦。咁反轉呢兩個字係我提出嘅，點解用反轉咧？其實可以加啲互動嘅元素落去嘅，咁只要你將呢個題目扭轉，輕輕扭一扭角度嘅，你會發現有唔同嘅風格出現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咁多位作者咧都想嘗試，大家轉一轉角度去做出唔同嘅風格出嚟。咁點解咧會出版呢本書嘅咧？點解會出版呢本書啊？一開頭係就見到我哋嗰個網上我哋閱讀量都好多啦，差唔多9萬年，係而家9萬啦。咁我哋出嘅時候都15萬好嘅啫。咁我哋覺得其實都有唔少人都中意睇我哋故事啦，中意睇我哋嘅文字啊。咁我哋就諗會唔會可以吸納到更加唔同嘅層面嘅讀者咧，所以我哋就決定膽粗粗咁出咗呢一本書。咁呢本書嘅特色係啲咩咧？同一題目不同演繹，咁而同一題目不同演繹咧，呢個就係我哋30日創挑嘅宗旨啦。咁我哋10幾個作者咧，不停每一日會出一條題目啦，咁由其他作者去演繹呢一條題目，到底佢心目中係一個點樣嘅故事咯。十詞星海咧，目前咧仍然係咪進行緊㗎？打算咧會寫幾耐咧？其實已經去到第4期啦。第一期咧就係我哋嘅30日創挑啦。第2期咧，我哋將個創挑係改成7日1日。跟住
第三期咧，我哋就玩其他嘢，就去玩散文。但係我哋仲帶咗啲互動嘅元素咧，就係唔淨止係慢慢嚟寫咯。我哋仲會將啲散文，因為我哋會同唔同嘅國際，可能係我同影夾啦，跟住古詞語就同埋夾啦。咁跟住我哋就 post 嘅時候咧，就將文放上 IG，互相宣傳大家嘅。咁而第四期咧就係用50個字咧就寫一個小説，咁都會有唔同字小説呢樣嘢。因為咧其實寫長小説咧就好多人都會啦，但係越少字咧個難度係越高嘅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其實係50字嘅小説咯。同意啊，即係如果唔少淨係寫50個字咧，我覺得最難就寫用千字咯。咁咧，其實真係句句都係伏筆嚟嘅。伏筆定伏筆啊？伏筆。咁你哋呢本書而家可以喺邊度買咧？而家我哋本書咧出咗啦，就喺我哋而家背面呢度咧，小書仔尖沙咀嚟嘅。咁除咗小書仔之外咧，仲有在香港啦，喺旺角啊、西貢啊、長洲啊等等地方都有得賣嘅。咁如果揾唔到唔緊要，上翻我哋呢個睇下嚟官網可以揾到㗎啦。如果係藝術呢本書都唔係收錄晒我哋30日創標咁多個題目咁多篇文章，因為30個字就太多啦。佢呢本書都唔夠10萬字，我哋真係唔可能擺晒入去咯。所以我哋只係揀得10個題目，而且都唔係10個題目，所有作者嘅文章都喺裏邊。同埋咧，我哋係每一個作者自己揀選，亦都係深嘅文章。咁換句話講咧，呢個其實係一個作者自己嘅寫作嚟嘅。如果想睇翻足本啦，每一個作者寫嘅每一篇文章咧，可以上翻劇啦，就可以睇翻網址就。好啊，咁咧今日咧多謝晒4位作家為我哋介紹咧星海小劇場玩轉文字萬花筒呢本書啊！我哋咧下次有機會咧再見咁多位作家去支持佢哋嘅作品啊！拜拜。咁我哋咧係每一個作者會各自諗一啲題目出嚟啦。我唔知。粵劇叫咩話？你隻貓你隻貓撩。係啊，我記得咗。